學夠就醒我。聽到嘛？聽到啊，聽到啊。做咩？冇係啊，我依家想下求助下你，乜鬼啊？睇下點樣去挽留我依家個女朋友。哦，你失戀喎。講真我呢幾年個感情真係好麻煩。哦，點解啊？我24歲那時都認識一隻女朋友，佢那時都34歲。我媽我爸呢人呢也知道，佢講大啲冇所謂，講嗰個女對我好就得啦，大家和睦相處就得啦。哦。後嚟個我哋拍拖拍咗差不多1年。嗰日呢我就下到班回到宿舍㗎，我就見到佢攞隻男個兩啲床搞到一齊。哦，你嘅意思就係你揾咗個34歲嘅，你落咗班咧就見到咧你個女朋友同個男人搞埋一齊。係，佢34歲，我那時都24歲。哦，咁點啊？我回到宿舍㗎，見到佢兩隻人喺啲床呢搞埋一齊㗎，嗰時我就數佢咯，係咪啦？肯定數佢㗎啦，係嘛？鬧佢㗎啦。哦，你鬧佢。係啊，後尾嗰個隻男個就衝上嚟攞我打我一餐，我又還手，我冇打得過佢。啊？你話乜嘢啊？佢走上嚟打你一餐啊？係啊，打到我眼腫，鼻都流血嗰時。咁陰公啊！係啊。咁你做咩唔打返佢嘅？冇打得過佢啦，那時都啦。哦，你打唔過佢，咁點算啊？後嚟我就走咯，我衝走啦，衝走我後尾打電話攞佢講。哦，即係你衝走咗，你唔夠佢打，你走咗啊？肯定啦。但係你女朋友嚟噶喎。我女朋友都冇辦法啊，那時都冇夠人家打你咪走咪。哦，阿梁姐，你幫我截咗頭呢個收醜嘅和尚，我等下第2咪連佢啊。後尾我打電話問嬲佢調解。調解啲乜嘢？佢都打走你咯。嗱，我撈隻女噶嘛，我女朋友噶嘛。咁你女朋友隻奸夫，佢打鳩柒你，你仲打電話去揾佢做乜嘢啊？嗰時可能24歲個愛情比較乜嘢咯？佢講乜嘢啊？比較愛佢咯，那時都啦，即係比較愛佢，佢大你10年噶喎。佢揾嗰隻男人呢，年唔年輕噶？同佢差不多個。哦，同佢差不多噶。咁點啊？咁你同佢傾乜嘢？傾數係點傾數啊？傾數我即係因為佢冇亂搞嗰啲嘢，我會撈佢，仲會接受佢，定啲係咪啦？哦。挽留咗幾次佢都冇肯。冇肯撈我復合，佢後尾就搬出去到那隻佬個姨奶咧。哦，你嘅意思即係話佢唔同你喺埋一齊咧，就做咗嗰隻佬嘅姨奶哦。係啊，後尾我又人識隻妹仔。哦。俾我大個44歲咧，那時佢44歲，我27歲那時都。唔係啊，你講多聲，你話你認識咗隻妹仔啊？係啊。隻妹仔，你叫妹仔啊？佢44歲，你27歲。佢睇起身冇樣都好好噶。哦，咁你嗰隻妹仔點啊？能夠佢又年紀又更大咧，係咪咯？冇會背叛我後尾我又撈佢攞一齊噶，佢又壞到我個窿度噶啦，那時都。哦，有咗你個窿哦。係啊，後尾。你有冇問過你嘅媽媽㗎？你有冇問過你媽媽呢？嗰隻44歲嘅妹仔呢？你媽媽接受冇有啊？我媽同我爸都係講你自己談就好啲，你講佢相親啊呢就嗱佢穩陣，佢講佢講。但係問題係你咁樣喎，你27歲喎，嗰時你27歲係咪？27歲減去44，17歲喎，佢大你。係啊，我同我爸同我媽又講過啦。哦，咁你爸同埋你阿媽都冇有所謂噶嗬？
mà số vậy cứ có mà số vậy đã đi vẫn trồng đi cả củ ca cả 哦，顧家嘅，咁佢顧唔顧家嗰隻44歲嘅妹仔？ 後尾嘅我哋nhà我全部個身家會就係10萬蚊至出嚟啊！見佢爸見佢媽啦。哦，後尾嘅我見開佢爸佢媽嚟㗎，買呢度㗎，你咯，佢有老公，佢老公出嚟打我一聽啫。啊，你講乜嘢？有冇人識？有冇人望明㗎？講我勾引佢老婆㗎。你等我，我唔係好聽得明你講乜嘢啊？你兩球做。你話唔係，你等等我。你嘅意思即係咧，你識咗隻44歲喎，佢有咗你隻骨肉係咪？係啊。有咗你隻骨肉咁樣，你就諗住同佢結婚，攞咗10萬蚊去俾佢父母係咪？咁樓下嗰咪啲佢老公突然間走出嚟又打我一陣，我咪啲嗰啲感情是點這個？冇笑。我冇笑啊，唔關我事噶，嗰啲人惡毒啊！係後尾佢夜打電話撈佢調解，因為佢離開婚路，我哋一齊，跟住佢講佢兩隻弟咪同意。即係點啊？你等等我先，倒數第一咪你好啊！晚上好，小圓姐姐。你好啊，你評論員嚟噶係咪？我忍唔住想評論。你評論啲乜嘢？我評論呢個哥哥做咩成日俾人哋打身啊！自己唔檢討下自己嘅。叫啲茂名嘅上嚟評論，叫啲茂名嘅上嚟評論啊！哥哥啊，你當時識呢個女仔、呢個妹仔嘅時候咧，你有冇了解過人哋嘅？了解佢都攞我講啊，佢但係佢先呃我噶啦。哦，佢呃你嘅。係啊。後尾佢就打咗你一餐係咪？係啊。你話佢有咗嘛係咪？咁到底呢個阿 B 確實係你定係佢老公嘅咧？你冇懵成咁樣，人哋個老公嘅又話係你嘅，肯定人哋打你一餐啦。係我個，係佢講係我個。你都傻嘅，人哋有老公嘅，你求其咁啊認人哋個肚係你嘅，肯定人哋打你一身啦。多謝你金吉，多謝你啊！你好，周姐。我撈佢。係啊，我係茂名嘅。嗱，你茂名嘅，你聽唔聽得明佢講乜鬼啊？佢啱先呢句話。聽得明，因為我有啲唔係聽唔係特別明嘅。我撈佢又好幾隻嘢都天日日都攞一齊個，佢講係我個，嗱是都。哦，多謝你阿仔，多謝。化州老鄉啊，你做咩成日都俾人揼下身㗎？你見到嗰啲人咧係啱嘅，你就去近堆啫，冇啱你專係揾到嗰啲二手貨嘅人嘅，成日都俾人揼下身嘅。打一餐啊！佢話打一餐啊！多謝咩咩啊！你好米粉。阿靚仔，咁你覺得佢有咗嘅話，咁你諗住俾幾多彩禮佢啊？當時我當時俾10萬蚊啊！哇！哦，你俾咗10萬蚊佢，你有冇見過佢父母啊？你話你見佢父母嘛？見到啦，見到佢父母又幫佢結婚啦。俾咗未㗎？你倒數第2咪好嘈啊！你關咗個風扇佢。佢10萬蚊彩禮佢又領啦。哦，佢領咗你10萬蚊彩禮。係。俾咗添啊！啊，咁後尾咧，後尾佢老公走出嚟搭咗你一餐係咪？係，後尾我又打電話撈佢講，撈佢調解，佢講。我講你老公離婚，我哋攞一齊。後尾佢買啲佢自己偷偷去打開隻窿度，攞個前夫。你知道佢有老公，你仲叫佢離婚，你發瘟喎？係都那時都愛，係反正我都買啲正仔啦，那時都啦太愛佢吧。佢講乜鬼啊，周姐？意思即係話佢話太愛佢哋，佢當時佢冇知道嘅。我問佢老公打咗你一身，你仲叫佢離婚？
你都按個人哋冇查清楚，人哋老你冇查清楚，人哋有老公，你又跟住人哋，仲有弄掂。阿哥哥啊，我就認為咧係咁嘅，我覺得呢個細路唔係你嘅，人哋晚晚同老公瞓一齊，你偶爾同佢拉絲一段時間，咁就話係你，你覺得大家嘅機率邊個多啲啊？係我個，因為佢老公經常出差，佢你死啦！你老公佢老公經常出差，你到底你知唔知佢有老公噶？我後尾先知噶啦。哦，你後尾先知噶。我錄佢慢慢睡咗一齊，大概啦，佢嗰時98%個肯定係我個。哦，咁點啊？咁後尾係喺埋一齊定係點樣啊？後尾呢個佢偷偷會打開啲靚窿嘅，錄佢前夫啦。講乜鬼？佢話偷偷地佢將個細蚊仔打咗，跟翻佢前夫。咩前夫啫？人哋都未離婚嘅，跟翻佢老公係咪？係咯，跟翻佢老公唔係前夫。你認為你自己係佢嘅老公啊？你諗下你個腦喎。佢希望人哋係前夫啫。咁你今晚上嚟嘅話咧，你想我哋幫你解決啲唔係，咩嘢？我問問佢先。咁後尾係點樣啊？後尾佢要同佢嘅老公復合係咪啊？點解要復合咧？如果佢愛你嘅，我依家我嘅就好迷茫。佢當時係點樣啊？點樣同你分開啊？佢肯定唔愛你啦，愛你佢就唔會將嗰啲細路仔打咗啦，傻嘅。嚇？後尾佢一直咪接我電話咯，嗰啲慢慢就分開啦。所以我嘅呢，前幾年個感情呢真係好差好麻煩個。我到段時間㗎，我又來你直播間嘅人識咗一隻女。佢個又第三檔。喺你直播間識咗條女啊！哦，識咗條女。佢個名字嗌到陳銀大。唔好講人哋個名啊！唔好講名啊，陰公。咁佢做乜嘢佢？佢依家呢就是欺騙我感情咯，我錄佢見到。佢點欺騙你感情啊？我錄佢見到好多次面，也聊咗好多次個。啊。佢呢就係攞一齊到飯同居。哦。但係我無意間嘅又攞佢抖音個信息呢啊。抖音信息。阿靚仔啊，咁你先唔好講，你識另外一個先。我想問你同前一個分手嘅時候，你咪俾咗10萬佢嘅？咁你有冇攞翻嚟啊？俾會㗎。有冇俾翻你啊？係俾會㗎。俾翻啦，係咪啊？一分唔少咁俾翻你啦，係嘛？OK。咁你後面點啊？幾個啫㗎。我頭來佢呢抖音呢消息看呢睇到錄幾隻男人嚟呢發呢信息。佢講乜鬼啊？我都唔明佢講乜嘢。佢意思即係話佢認識依家第三個喺你直播間嗰度認識個女嘅，咁都一齊㗎啦。咁嗰個女嘅咧又同個直播間好幾個男人喺度發信息，係咪？係。發咩信息啊？我哋等等我攞嗰啲截圖出嚟睇睇。死啦！你咁真陰公。我諗自己都適合做五寶啦。佢信息嗰啲內容咧，就係佢講佢下面好難受。佢講佢中意大個，你個大咩大啊？我下面好難受，好灰。反正都係知嗰啲信息，跟住啲男嘅就會佢就係講佢想睇佢噴水㗎。我真係好無言啊！你唔使講啦，你想講？我嘅㗎。啊？咁我講佢講佢就講我馬先生佢。啊。佢又懷到我 BB 嚟㗎。哇！呢個歌好風流。懷 BB 啊？佢又有咗你 BB 啊？係啊。佢講我馬上佢將隻tay打開㗎，攞我分手㗎。แล้วก็我就好擔心佢到時事。後尾我又氹佢又發咧
佢講乜鬼啊？意思即係話佢認識嗰個女嘅，嗰個女有咗 BB，咁咧嗰個男嘅就話佢乜嘢，嗰個女嘅咧就話你如果唔相信我將個 BB 打咗佢，嗰個男嘅咧就擔心佢將個 BB 打咗，咁就氹翻佢，係咪啊？係。你點氹佢啊？我發紅包2年俾佢，又買禮物俾佢啦。哦，咁佢原諒咗你未？原本就說和好được個，cái này ha cả我giàu là cái sau cái bị lan lên giàu kiến đâu cái lô chứ nàng có oi mày ai giờ này phụ thầu lãng kính cái này phụ thầu chạy cái này nè con ngồi đầm mặn ngồi giàu mặn cái đó một con có chứ hay mất sự cái con cái hay cái có chạy cả 佢話佢個仔嚟㗎，係㗎。點解會話係佢個仔呢？仔啊點會曖昧咧？我係咁講咯，佢講從去年咧，我本身都未見過佢屋人噶啦，佢一直佢講佢怕佢屋人唔同意佢攞我同一起噶啦。哦，佢講我太啱近年輕，佢講我年輕。你年輕你幾大啊？我今年30。哦，你今年30，咁個姐姐呢？姐姐。你個女朋友啊？50啦。哇！高處未算高啊，靚仔。算啦，哥哥呢就第3段噶啦，你再換呢就又冇可靠噶啦，你不如揾第4個，揾嗰啲60-70歐噶啦，一步一步高啦，係叫步步高。靚仔，我想問你啊，53歲咁容易？唔係，我插一句先嚇。靚仔，我想問你，53歲咁容易懷孕，你啲精子都幾活躍嘅喎。我家族前下女都係雙胞胎嚟㗎。啊！10幾歲雙胞胎。你個倒數第1米嘅嗰個風扇伏伏聲係邊個嚟㗎？唔係我啊，我冇開啊。倒數第1米嗰個。我冇開風扇。小妍姐姐，你幫我分析下佢係咪欺騙我感情啦？你係小妍姐姐，直播間識得嗰個女仔識咗幾耐啊？因為我撈佢一齊。你喺直播間識嗰個50幾歲嘅阿姨，識咗幾耐啊？我同佢啊？係幾時識㗎？識幾耐啊？差不多1年多啦。咁你使幾錢啊？使幾錢我冇計啦，因為我每咁你大概心目中都有個數㗎。我一個月7000蚊工資，就俾你每職業交4000蚊俾佢。哎呀，咁仲先我揾你啦，俾一個50幾歲嘅阿姨，50幾歲個阿姨，仲要俾4000蚊一個月佢。你到底你係咩心態？你睇上佢啲乜嘢啊？你係咪睇上個50幾歲咯？你係咪想揾一個女朋友似你阿媽咁嘅咧？你到底點樣？你阿媽大定係佢大？我媽大。你阿媽大係咪？你媽知唔知你揾咗個53歲個？絕經啦，都已經。啊？我媽咪啊？啊，你媽知冇？我媽好似未有同佢講啦。哦，呢隻未有同佢講過。我問你喎。但係好快要攞佢講啦，因為佢懷咗我 BB 啦。唉，佢懷咗你 BB，咁你知你話睇到佢個圖片嗰度有同隻男嘅攬埋一齊，佢話佢隻仔嚟嘅，你會唔會咧？到時候行去揾佢咧，會俾佢隻仔咧打得一餐咧？到時候又俾打一餐，鬧佢吧。阿靚仔，我係咁懷疑噶吓。呢個女人咧，你依家個現任女朋友咧，定唔係懷孕，係佢停咗經，佢以為佢懷孕，佢冇貨到啦，佢以為佢懷孕，你要搞清楚啊，靚仔，你唔好貪過嗰啲老牛啦，越煲越老啦，唔該，你嗰個所謂嘅現任女朋友應該係閉咗經噶啦，你懷個鬼啊！你照個 B 招出嚟咧。練過啦，喺醫院求其。唔係你帶佢驗還佢自己去驗㗎？我懷疑係佢新抱嘅，我懷疑係你女朋友嘅新抱嘅個懷孕單。我撈佢一齊去㗎。哦，你撈佢一齊去，即係驗到佢真係懷孕啦。
係，幾年我就想求助下廖燕姐姐睇個幫我分析下個佢係咪欺騙我感情。嗱，哥哥佢肯定係欺騙噶啦，你唔使問阿貴啦，佢肯定欺騙噶啦。因為我嗰幾日都未睡得好，因為佢又搬馬路，我自己一齊嘅，又冇打電話又冇知。啊！你陰公啦！你係都揾個後生啲噶啦，揾個53歲嘅，揾你做阿媽咩？你唔好話俾你媽知添啊，真係激死你老母啊！睇佢得咪得幫我打隻電話俾佢，同佢幫我哋調解下得嘛？點調解啊？調解啲乜嘢啊？啦，靚仔，我哋都唔調解佢有冇呃佢喎？我而家調解啲乜嘢啊？我問你啊！調解有冇呃佢啊？小圓幫幫佢啦，真係唔好俾佢越陷越深啦。其實我哋上嚟，即係其實睇到佢真係好可憐嘅。講真，佢係好用心，好想交女朋友，但係越踩呢個泥足越深。你好啊，黃幫佢啦。騙子嚟㗎，靚仔好多都係直騙㗎你。你有冇覺得咧？你係搞清楚，你會唔會俾人呃咗咧？可能佢孫都有啦，53歲，53歲有孫嘅打個1咧。佢咧53咪有田經有地水㗎啦。你可以問下53歲都差唔多有孫咯。你係咪俾人呃咗啊？姐姐哥哥仔？佢到時候有隻老公嘅，佢隻老公過嚟打你一餐㗎，又打到你流晒鼻血，咁你點算嘛？就好似啱啱你講過第一次嗰個俾人打就係咁啦。係啊，你第一個係咪先？你又唔夠打啦，你走咗啦。你第二個你又俾人打咗一餐咯。你姐姐，你得幫我嗎？點幫啊？你醒下啦，靚仔！依家唔係第二個男人打你啦，我驚係你女朋友個孫嚟打你啊！個孫啊，你教我阿婆。發夢發醒嘅啊，靚仔！醒下啦，靚仔！你唔好為自己，你為下你父母去諗諗啦，陰公。你錢多冇地方使啊！幫我嘛？你錢方冇地方使咧，就佢做乜嘢？佢做幫阿婆，我諗住都係戀愛腦嚟㗎，真係。佢個抖音名係花開富貴。佢講乜嘢？佢話佢話佢個抖音號係花開富貴。嗰個女嘅喺你直播間識嘅。富貴啊，係你粉絲群入邊嘅應該。喺直播間識嘅係咪？係啊係。咁花開富貴嗰度萬幾人，花開富貴都幾百個啦，你點揾啊？我點？佢叫咩名啊？佢叫咩名啊？花開富貴。花開富貴。如果你繼續同呢個53歲嘅姨一齊，你真係冚家富貴添啊！唔係花開富貴啊！真係。哥哥想下啦，唔好搞呢啲啦。我個仔嗱。佢話乜嘢啊？你話乜嘢啊，哥哥？我講佢依家都懷咗個 BB 嘅啦，佢真唔知一層銀。佢而家話個女佢懷咗你 BB，問題你先至30歲，佢53歲，咁佢都自動離開咗你咯，就算數咯，費事再喺埋一齊咯。佢會禍害你下半生噶。你30歲，你喺邊度揾唔到女人啫？點解要揾隻53歲呢？都唔知俾人哋呃。你話佢好有錢嘅，你同佢啫。問題佢都俾唔到錢你，你個個月俾4000蚊佢。53歲啊，中麻麻啦嗰種啊。係咯，咁佢都仲。咁你咧就揾個人介紹啲40零歲，你話揾個40歲左右都冇所謂啊，揾個53歲嘅都算啦，哥哥啊，我同你分析下，嗱，你哋同佢分析係咪呃人嘅？開開心心或者係周姐？肯定係啦，你諗都諗到啦，53歲都絕經啦。嗱，靚仔，我再講埋一句，靚仔，我再同你講，提醒多你一句吓，點解個女人會離開你？因為穿晒泵咯，佢冇辦法去面對啦，佢以為佢自己有咗，因為其實係停咗經，佢點會同你交代？你話你唔係有啦，可能真係有咗嘅，佢哋去檢查，真係有咗個驗過啦，佢帶過去。點會冇可能咧？50零歲有 BB 係好正常噶，有啲人55、56歲都仲有㗎。有啊，點解會冇咧？有啲人有嘅。我同你講，香港你哋有個明星啊，佢成60歲佢都有咗 BB 啊，嗰個姐姐嚟嘅。我前家婆都58歲先正停經啦。你以為啊？
順其自然咁樣去有，絕對冇可點能嘅事。會冇咧？有有嘅，點解㗎。會絕對冇呢樣嘢冇得咁你有冇得絕對經嘅？期，你有卵牌，係你就可以要小朋友噶啦。你大佬我哋俾希望佢啦唔係俾希望佢可以嗌揾個第二個，但係你話人哋冇你得生呢可以去樣嘢，問下你哋香港有個哥哥，佢50幾歲，佢同佢嘅死火跌晒落去，唔使講跌晒落去住，買貨。跌晒落去。我唔知佢係咪啊，唔知佢係咪自然嘅，反正我就唔知咯。但我可以同你講呢，你都知道佢喺個抖音入邊呢，佢同人哋講呢啲嘢，就證明呢，佢同人哋搞咩啊？搞破鞋、搞曖昧。佢唔單止係得你一個男人嘅，佢有好多個男人嘅哥哥。嗱，我睇睇係咪你啊？嗱，哥哥，喂，喂，我聽到你話聲音我就痛苦喎，我同你講。你做乜嘢？啱先係語言識別唔到啊！喂喂，好戇居啊！你真係。先唔好咁直接啦。你係咁樣啊，阿哥哥，佢嗱，你能唔能夠接受佢啊？就算佢同你喺埋一齊，但你睇到佢嘅微信，佢不斷咁樣去同人哋聊呢啲嘢。但係佢呢係壞咗，佢壞咗我 BB 個。嗱，哥哥，我同你分析下啦。嗱，你諗都諗到啦，你都見到佢微信又同人哋傾偈，抖音又同人哋傾偈，咁你同佢驗咗 BB， 但係呢個 BB 係咪你嘅咧？佢同時咁多人，個 BB 會唔會係你嘅咧？係你嘅，你都唔要啦。佢大你23年啦，靚仔，你有4000幾蚊交俾人哋嘅，你有7000幾蚊工資嘅。你求其喺鄉下揾翻個40零歲人結咗婚嗰啲，有啲帶小朋友，有啲冇人帶小朋友，嗰啲二婚嗰啲，逐骨正正規規咁樣去揾個老婆仲好啦。你喺呢啲抖音上邊識嘅唔得㗎。唔係啊，哥哥，我同你講，你能唔能夠接受呢？咁你嗱，你而家佢無非都係着錢嘅啫，同埋呢淫賤嘅啫。咁我問你啦，你同佢喺埋一齊，哪怕佢同你生咗小朋友啦，陀咗小朋友啦，咁佢以後又同人哋傾呢啲嘢，你制唔制先？依家我哋想要嗌佢上來啦，嗰條講好，大家見佢真嘅，以後佢冇搞生搞死。咁你嗌佢上嚟啊！咁你嗌佢上嚟啊！佢唔好搞三搞四，你唔好開風扇，你唔好開風扇，後生仔。你話叫佢做個證，唔好搞三搞四，你就原諒佢係咪？同佢結婚係咪？係啊係啊。你唔醒啊佢？我點算啊？直播間嘅人，你話俾我知點算啊？我好無語啊你！啊？你聽唔聽唔到我講嘢嘅咩？醒啊！嚇！發夢啊，幾啊？發緊夢啊！你明？你有冇聽到我講嘢㗎？聽到啊！聽到你啱先你冇聽我講咩？你53歲你都接受得到，咁你點樣揾個40歲、40零歲嗰啲人二婚嗰啲唔好過佢咩？佢已經揾過啦，俾人打咗餐啊！打親佢揾嗰個係人哋有腦，佢可以揾人介紹噶嘛，有啲人介紹噶嘛，哎呀，大家熟門熟路嗰啲嘛，揾啲唔識嗰啲咁梗係得，佢已經唔會好難30幾歲又俾人哋打餐，本身係鄉下嘅，佢有嘅。有嘅，農村嗰啲有嘅。幫我呢個上來做個見證咪啦。你回關我，你回關我，發你個電話俾我，發佢電話俾我，我打打。你好閪戇鳩啊！你真係發你個電話過嚟打打。 30幾歲嗰個老生草嘅。而家發俾你。你而家發俾我，你回關我先得㗎，我點知你邊個係我啊？你發過嚟，發過嚟，發過嚟咯。回關咗啦。你腦有冇入水嘅啫？你發過嚟啊！發過嚟啊！我唔知邊個係你啊！你發過嚟啊！發個表情俾小圓啊！唔係啊！發個 number，發個表情俾我把撚喎。number 你打電話？梗係打啦！你幫佢打電話？我話俾你知，嗰個如果阿銀底入咗嚟呢個直播間，我估計佢唔制。咁咪啦，你仲要啊？發俾你哋。發咗俾你啦喎。我睇睇先啊！你冇咁戇居啦，哥哥啊，你先33歲，
陰公，如果我係你阿媽，我一掌冚死你㗎，我看冇到喎，我睇睇先啊，我睇邊個係先啊。33歲你等等我嚇30歲53歲，你等等我嚇。你咁你都啃得落嘅，你仲要話係咪真係打啊？打係啊，嚇！佢未死心啊！我同你講，唔好打啦，佢唔制就算咯。佢唔死心咯，都話你知啊！我打喎，我上來都係求助你㗎啦。佢生得出你咯，打冇打喎？打過佢求助你啊！幫我打。幫佢打小圓。你等等我先，我攞個電話，我費事人哋識得我呢個電話，你等我1分鐘。發瘟嘅。你等等我先。屌哥哥，你真係做乜？你先30幾歲，點解你有冇讀書嘅啫？你讀到幾年級㗎？我讀6年級。我讀6年級，我怪得係咁上下㗎咯。揾第一個又話俾人揼一身，揾第二個又話53歲，都做咗你阿嫲咯。佢呢嘢咪識定啲講啦。你等等我。咁你冇要啦，陰公。佢而家有我 BB 啦，你哋買。係咪你等等我，你等等我打過，我等等我，你打我打過去，屌！得啦，只要你打我同佢，我睇睇佢先，我睇下個電話。做個思想工作做唔做佢通啫？你哋等等我先，我見到個電話號碼，你等等我先。我打佢咯喎。打嘛，我上咗。佢嗌你打，佢嗌咗你好多次打啦。嗰個陳銀帝啊，係咪叫陳銀帝喎？係陳銀帝。唉，真你30歲真，我真你係我仔，我真係一巴兜成你㗎會。我打佢咯，我真係，我真係好驚個屌！我咪用呢個號碼，咪俾人入揾我先啊！我打佢咯喎。打佢咯喎。你嗌你打，你成日問人哋做咩啫？你好心幫下佢啦，佢咁陰公。嗱，我打噶啦，我打噶啦。打，多謝。小月你笑死我，小月你。您好，您拨打的電話正在通話中。你等等先，佢正在通話中嘅死啊！如果佢喺你直播間啊，佢都即刻拉黑你啦。哦，唔知電話號碼啩，佢都唔聽你電話啦，正傻人。佢都係你個粉絲。你等等先啊！我再打多次啊！喂，啊，弟姐你好啊，弟姐。哦，你好啊，我係小圓姐姐啊。啊，你個男朋友咧連咗上嚟，你咪陳銀帝啊？我劇本係男朋友。喂？喂？好似唔係佢喎。乜嘢？好似唔係佢喎。你等等我吓。哇！佢聽到把聲唔似佢女朋友喎。你等等我打下。你再打一次得㗎。你等等我吓。你等等我吓。
你等等我打多次先，好似喂啊，大姐。喂。喂。你好。你個男朋友連咗上嚟。哦。你要唔要連上嚟傾下？我唔係幾想聽我。點解？反正我係。幫我約佢上嚟，幫我約佢上嚟。乜嘢啊？你話？我同佢唔係幾愉快，我唔想同佢傾啊。你唔想同佢傾？你入我直播間啦，佢連咗我直播間咧，佢話你有咗佢 BB。依家我喺外面唔係幾方便喎。喂？喂？係佢，幫我拉佢上嚟啊！幫我啊！我唔夠膽開擴音啊！嗰隻係佢啦。你應該聽得到啊！佢話佢喺外邊，佢唔係幾方便。佢係唔肯上嚟嘅嘛？啊？佢係唔肯上嚟嘛？咁或者你肯上嚟啦，你都，唉，真係你真係點極都唔通啊！你點解會？你點解我可唔可以加佢微啊？你加下佢得㗎啦。我加佢微得唔得？得。係咪個電話就係佢嘅微啊？係應該係啩？你連下佢得㗎，你加下佢得㗎啦。你等等我先啦。唔係我驚住咧，我咁樣咧係唔啱嘅，我冇問過佢，我喺度直緊播。你等等我吓。啊，你好，呢個叫做螢火蟲蟲嘅，你好。喂？喂，你好，螢火蟲蟲。啊，你好，你好。係點啊？係，我想問下半個老鄉，你外形生得好差嘅咩？你外形係咪生到咧？你啲同年嘅女仔係唔中意拉你喺埋一齊？點解你話哇都要揾件咁唔正常嘅？你唔可以正常啲嘅咩？啊？我都冇知佢差冇差啊！你冇知你差冇差，咁點解你第一個揾個37，第二個揾個40，哇！而家揾個53。你咁樣好唔好啊，哥哥？你或者你咁樣好唔好？加咗佢之後問下佢，約下佢睇下連唔連先，好唔好？好啊，係啱啲佢啫啊！乜嘢啊？係啱啲佢啊，啱啲係佢啊！係佢要唔連啊嘛，人哋好驚啊！有咩驚啊？咁佢心理壓力大啊！你咁多人，你咁多人連上嚟，咁人哋個個都識佢噶嘛？邊個識佢啊？你都冇人識我，又冇人識佢啊？唔係哥哥仔，你確定嗰個小西瓜係你噶啦？讀到6年級都唔至於係無知啦！嚇老鄉，即係我聽到都辛苦啊，真係陰公咯！你係茂名噶嘛？我茂名化州噶。我唔係問你啊，我問嗰個螢火蟲蟲啊。係隔離湛江，我哋湛江冇呢啲咁，隔離啫。唉，真係如果我睇睇先，如果你係我個仔，我都劈屎。你睇睇佢未生得個係咪係有撈到一名同名個？我而家睇睇係咪咯？我而家睇睇，我哋而家查一查個發名係點樣？又發開富計啊！係啊，叫翻開富貴啊！幫我同佢講，約佢連上嚟啦。佢都唔加我點樣啊？佢咪加你？佢唔加我未啊？我點樣去約佢啊？或者你哋約好先好唔好？你連個用個第二個號碼，好唔好？你加多幾次試試得噶嘛？幫好嘛？點加？啊你好，呢個叫順意嘅。喂，你好順意。你好。你好。靚仔哥哥，你而家揾老婆唔係揾阿媽啊？唔係叫阿媽，你揾老婆啊，唔係揾老母啊？係啊，
揾老母，即係你而家都人哋啊揾老婆，但係咧你而家揾到個老母翻嚟，係唔啱你噶，冇用噶。冇啊，我聽加咗幾次啦，我加咗幾次啦。聽人哋而家唔想同你啊，好心你就放手啦。你加多幾次啦，佢上嚟啊！硬係我點加？我加幾次喎？佢個肚個 BB 係我個。佢53歲咯，高齡產婦來個。你唔好難為小圓姐姐啦，半個老鄉。人哋都話唔方便加咯，點知佢而家喺邊度嚟啊？係咪佢有家庭㗎？你等陣又俾人打喎。你好啊，秋山。我記得講佢咧就去。有嗰隻哥哥，咁講我同佢結婚，我82歲啦。啊？我82歲。佢話佢82歲喎，同佢結婚喎。你同邊個結婚啊？同佢啲哥哥結婚啦，我82歲啦。你男人嚟嘅，你點結婚啊？佢有啲人都得㗎啦，佢啲咁傻嘅人啦。嗱，阿叔都講你啦。佢話乜鬼啊？佢話佢生唔到 BB，教育未傻得晒。唉，阿哥哥，你不如你揾嗰個咧，你唔好喺我直播間揾啊！我嚟求助你，你幫幫我啦。我都話啦，你冇有喺我直播間揾咯，你喺其他啲地方揾。呢隻姐姐咧，可能咧同你有緣無份個。我聽到呢個姐哥哥仔，我聽到呢個姐姐同阿小圓姐姐講，佢話對住你唔開心啊，唔同你啊，我聽到佢講。唔係啊，唔係，係有講過㗎。淨係講到一句話唔開心啊，我聽到大啦。你同電話同佢傾嗰陣時，人哋都唔想同你，咪放手揾個第二個。係啊，佢話你相處得唔開心啊，佢話同你相處得唔開心啊。佢就係唔想加，唔想理你啦，而家又唔加小圓，又唔睬你啦，算咯，咪由得佢咯。你同第二個都可以有 BB 嘅啫。有啊，我咧佢近來直播間你直播間都好多妹仔主動加我噶，但係我又好怕俾佢呃。啊，呢個叫做花開富貴嘅，你年上嚟啊，花開富貴。花開富貴，你啱喺我直播間，你好啊，風雨。直播你同佢講呢個戀愛腦有冇咁傻㗎？俾人哋呃，乜嘢都俾人哋呃嘅，錢就俾你，係咪佢而家係戀愛腦？你哋講乜都冇用。唔幫得到你啊！你除非你自己叫佢連上來咯，好冇？幫唔到㗎，呢個人幫唔到㗎，呢個男嘅你幫到。我怕佢等佢阿媽上來，等佢又會打開隻 BB 㗎。佢50幾歲啦。如果呢個 BB 係你嘅，我幫你承擔好冇啊？你幾多歲？幾多歲啦？就有 BB，你冇咁傻啦，好冇？嗱，有 BB 咧就有可能個，但係咧你哋兩個相處得太多，相差得太長時間咯，到時候佢瓜咗老襯點算咯？人哋阿小圓姐姐啱先得連上，人哋都唔睬你，都落線咯，你都仲要去追問嗰個人，你真係戀愛腦嚟嘅你。到嗰地步咧，又有 BB 咧，肯定。唔好啦，哥哥唔好咁傻啦，唔好咁傻啦嚇，唔好咁傻啦，好唔好？唔好咁傻啦。唔明白30歲嘅僆仔同一個52歲嘅都有感情嘅咩嚇？50幾歲仲有 BB 啊，我都去生喎，真係唔怕醜，生到49咯。唔好啦，唔好啦，唔好啦，唔好練啦，費事整到鬼咁大陣仗啊！嘥時間嘅，即係嘥流量嘅呢個即係陣仔嚟嘅。練過下一隻，練過下一隻，哥哥冇有練上嚟咯。叫佢咪練啦。冇有練上嚟咯。聽你哋講咁耐，我都覺得佢好傻好傻。冇有練上嚟啦，人哋都唔想同你傾過。係講先咯。死心啦！佢大緊肚，佢已經生錢啦，佢。你又話大肚係你噶嘛？佢唔係大肚，佢冇大到肚噶，或者個呃你噶咋？唔係啊，佢嫌過，佢影響心情，但係如果佢唔要嘅，你都冇辦法噶嘛。50幾歲有你都唔生啦，係嘛？高齡產婦冇咁傻啦，50幾歲仲大肚，叫阿媽大肚啦，真係。喂，小圓姐姐啊，你又點啊，姐姐？嗰個男嘅呢，佢冇死心菜，因為佢講係佢有 BB，你冇連結上嚟講清楚，佢冇死心嘅。你咁樣好冇？你咁樣好冇？加咗微信之後，佢通過我嘅，我然之後咧，我將你哋拉群，如果願意連上嚟㗎，我哋約個時間連上嚟，好冇？你睇睇佢加通過你咪啦。你等等。主要就係講佢有佢 BB。
仲冇係講誒有冇老冇肯mặc 冇咁傻啦，唔夠斤啦，50幾歲你先問嗰個女個係冇係有 BB 佢先死心，我懷疑就冇係嘅。冇啊，加咗2次啦，我又加咗1次啦，冇有啊。冇有啊！你聽日睇下佢加唔加，佢加咗我，然之後我拉你入去，呃佢嘅啫，邊有嗰個女個肯定冇膽上啊！佢哋係啊，肯定有原因唔夠膽上。咪咁傻啦你啊！一傻得真係冇人有，即係傻到唔着褲嘅你。邊度啱上？跟住明日我錄我見連聽電話都冇敢聽喎。我欠哦，你哋茂名個，全部都茂名個。係啊，費時間啦，唉。佢聽都唔敢聽電話，講都唔敢講咯。佢點敢上來咯？冇傾啦，冇傾啦，冇傾啦，落雨啦，哥哥，你哋約啊！數數第一咪，都俾咁多錢人。喂，喂，倒數第一咪嗰隻嘢係邊隻嚟個？喂，下邊嗰隻啊？呢個連錯咪個，嗱哥哥咁樣好冇？如果佢加咗我嘅，我聽日我聽日再約佢上嚟好冇？好啊好啊。聽日朝頭早啊，或者晚上，你睇下幾時得閒約佢。你想佢唔死心啊嘛？好冇？好，幫我幫，聽日先啦，因為我唔夠膽打過去嘅，人哋因為我冇經得人哋允許，好冇？你要幫得閒，你幫我打電話俾佢幫。你起碼啲都講清楚。我懷疑對方我個女可能比佢仲要傻，可能佢肥到好似隻豬咁滑嘅大肚啦，有個膽咁大嘅。呢個好難講噶。你咁咩意思喎？肥到豬咁，好似大肚咁個。咁佢大肚腩咁咪有咯？嗰個女嘅仲黐線嘅，仲黐過佢咧。係咯，好似我咁樣咪有咗咯嗱。應該唔係有嘅，係呃人錢。嗱，睇唔睇得出啊？有冇我隻肚咁大啊？係啊，冇錯。有啦。嗰個傻仔，你邊嚟呃啦？我同你講，你有我隻肚咁大嘛？哥哥，佢唔係大肚嘅呃你嘅，第一、第二，你唔好再俾4000蚊佢啦。有冇咁大啊？佢都唔睬你。有妹仔上到8點。嗱，你自己睇睇有冇咁大隻啦嗱。有咗6個月啦，孫姐姐都有咗6個月。冇啊！我真係肥到咁樣啊！真係肥到咁樣，冇辦法。幾廿咁。嗱，你咁樣，你約下先好唔好？嗱，我自己都唔約啦，好唔好？你又幫我約喎。聽日好唔好？好。真係戀愛腦嚟嘅真係，點知都唔係大肚，冇咁傻好冇？要佢係呃人哋，佢就要俾錢翻俾人哋。嗱，如果係咁樣，真係要俾錢翻人哋嘅嗰個姐姐，我睇下佢到底係咩情況㗎，好唔好？肯定喺直播間聽嘅。應該喺度啦。佢攞錢啦！嗱，正話有花開富貴啊！嗱，呃人一老實人。係啊，呃人哋又唔啱嘅，呢啲人真係報應。呃一老實人啊！嗱，咁我放你落去嚇，阿哥哥。好，多謝廖燕姐姐喎。好嘅，你個花開富貴，你年年攞花開富貴。係咪？我睇佢彩度咯。你個花開富貴520。唔連嘅，應該唔係佢啊。咁我放你落去，哥哥。真係唔死一世有新聞，真係。我放你落去。嗱，我知道咧，而家好多女人噶啦嚇，而家好多女人噶，我想問下你哋，嗱，問你一個問題先啊，嗱，你哋未落去，我問你哋，阿順義同埋阿風雨，你幾歲啊？我好大咯。有冇50歲啊？50歲。我啊？我啊？係啊，我啊60幾啦，差唔多70啦。好啦，直播間嘅朋友仔，嗱，原來呢啲咧姐姐咧佢咁老嘅，我放你哋落去啊嗱。